Hello，又係我碧碧師傅同各位講下八字。上次我哋講過八字四條柱，咁每條柱咧上面嗰一行咧就係天干，而下面咧就係地支。咁今次我哋又講下地支咯。嗱，地支咧喺八字理論裏面咧，其實就等於12生肖，咁即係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。丑係牛屬土，寅係老虎，卯係兔，兩個都係屬木。辰係龍屬土，巳係蛇，午係馬，兩個都係屬火。未係羊屬土，申係猴，酉係雞，兩個都係屬金。戌係狗屬土，亥係豬，子係老鼠，兩個都係屬水嘅。咁12個地支裏面咧，其實有4個地支咧都係屬土嘅喎。咁其餘8個地支咧就係木火金水，分別咧就有2個地支。天干地支嘅五行就清楚晒啦。咁大約咧就可以知道下自己個八字咩五行比較多啦，或者乜嘢嘅五行係缺少嘅咁。例如啦，你出世嗰日係屬火嘅，而咧你個八字咧都火好多啊。咁如果再行火嘅流年咧，就會唔適合啦。咁有機會咧就破財啊，情緒唔好啊，或者感情出現問題啦。咁甚至健康方面咧，心血管毛病啊等等。咁其實咧八字仲可以睇到好多嘢嘅喎。咁當然唔係淨係睇五行啦，咁啊仲要好熟悉八字理論咧，咁先至可以好具體咁樣講到會發生咩事嘅喎。好啦，咁今日講到呢度先，咁我哋下次再繼續講下八字。拜拜。